上星期 F1 嚟到巴塞隆拿加泰隆尼亞賽道，今次就係由奧斯卡壓倒性贏得冠軍。呢場正賽由本身嘅策略大戰，一眾前列車手採用嘅兩停，大戰韋少韋斯塔本嘅三停，但係點解到尾段又變咗衝刺賽咁？而最終邊個又係大贏家？賽事尾段發生嘅亂局，最終令到韋少讓位俾羅素，喺5號彎讓嘅時候又撞咗一撞，當中又發生咩事？雖然法拉利嘅盧克萊再次上到頒獎台，但係咸美頓又係點解輸俾沙巴嘅侯根堡？另外我都會嘗試分析，如果冇咗賽事尾段嘅安全車，韋少嘅三停有冇機會呢？以上嘅疑問，我都會揾一啲額外資訊，再加上自己嘅分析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呢個 channel 主要係分享 F1 嘅資訊，會同你逐格睇返，分析成個 F1 週末嘅各個重要時刻，利用車手、車隊人員嘅訪問內容，去同咁多位一齊解構呢個體育運動。如果你想睇多啲 F1 嘅策略同埋技術，知道一場比賽入邊直播鏡頭冇交代嘅事，咁就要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再撳個鐘仔搶先看 ，like 呢條片 ，share 俾你睇 F1 嘅朋友。仲有就係 comment， 你哋嘅支持係我製作影片嘅動力。事不宜遲，咁就 let's go。首先我簡介一下比賽嘅場地。西班牙大獎賽自1951年就已經開始舉行，1970年至1986年曾經暫停，去到1991年先移師到而家嘅加泰隆尼亞賽道舉行。因為呢度去到初春已經氣候宜人，唔似得其他歐洲地方仲係冰天雪地，加上呢條賽道以之前嘅佈局嚟計，高速、中速、慢彎都好平均，所以直到2020年為止 ，F1 嘅季前測試都係喺呢度進行，之後先因為各種原因移師到巴林。所以車隊喺呢度嘅成績，往往都會被外界視為各支車隊嘅實力指標。咁但係加泰隆尼亞賽道都出咗名難爬頭，為咗針對呢個問題，所以近年賽道做咗2個改動，包括喺2021年將10號彎改翻做近似1991年嘅版本，成個彎變得冇咁急，同埋喺2023年將尾段嘅14、15號彎 cut 走，變做13號高速彎。呢個改動令到成個賽道傾向比較高速，同時亦都令到成個彎更加一氣呵成，賽車可以喺下一個圈1號彎度爬頭，1、2號彎亦都係賽道最主要嘅排頭位。首先賽車經過起終點大直路 DRS 區，由極速8波落到4波，一個右彎再左彎，之後嘅5號彎係一個落住斜嘅左彎嚟嘅。賽車首先由6波慢慢落到3波，個剎車要控制得妥當，跟住就係7號彎，賽車由剎車區落住斜咁剎車，再落到4波，再衝上去8號彎。呢個中高速 S 彎要攞得好準，因為對之後過隻9號彎同埋再之後嘅 DRS 後欄大直路成個勢好大影響。而9號彎因為上到頂，所以係盲彎，攞線亦都係小心啲嘅。之後嘅10號彎又 off camber， 個彎又長，拎線位要小心啲。之後就係我個人覺得好 high 嘅11至14號彎，基本上撳住油門係咁加速飛出去。可惜我未搞掂屋企部模擬器，否則試揸呢個位應該都好開心。至於賽道咁多高速彎，賽車喺行駛嘅過程會放咗好多側向力落條胎度，加上場地溫度偏高，同埋賽道採用比較粗糙嘅瀝青，所以 Pirelli 都揀到最硬嘅 C1、C2、C3 做比賽用胎。輪胎損耗高，令到 undercut 好有優勢，但係太早 cut 落去就會令到自己嘅賽車尾段冇力。加上 Pirelli 講明至少2停，同埋賽道要爬頭又真係唔係咁難，所以就算啲人覺得呢度比賽會好悶，但其實點都會有策略大戰睇下。而呢個的確係本身比賽嘅主軸，加埋尾段嘅安全車重開就更加精彩啦。FIA 針對前夜嘅加辣措施會喺今集實施。平治領隊 Toto Wolff 賽前曾經講過。我覺得法拉利係喺彈翼方面做得最保守嘅，所以我哋要留意呢條規例點樣影響車隊表現。不過咸美頓就咁回應，我就唔知佢邊度得到呢個印象啦，不過都承佢貴言啦。但係我真係唔知邊個會受影響，邊個會喺模擬器入邊冇咩分別。F1 就係咁噶啦，賽前永遠就係粒高帽遊戲，俾人粒完就自己話唔係，你勁啲。咁但係其實有咩幻想？去到星期5都已經一掃而空。白牛輪每一節練習都係最快嘅。之後去到排位 Q3 我哋見到鹿仔喺其他車手出去做第2轉嗰陣已經除緊頭盔，咸美頓就成功排到第5，喺平治嘅羅素後邊同埋安東尼尼嘅前邊，冇做第2轉嘅鹿仔都成功排到第7。鹿仔就咁講，明顯 P7 係比預期低，但個計劃就係咁，我已經冇太用。我諗係我係唯一部車得4條軟軚排位用已經好艱難啦。Q1 又要出多次嚟，所以犧牲多條軟軚，之後得返3條軚，但係其他車手有5條軚，所以有啲難搞。我希望聽日比賽可以有回報啦。所以鹿仔一早就除頭盔，咁之後睇下各個車手比賽嘅時候有咩軚用，就發現奧斯卡、羅利斯同埋韋少各有1條新紅軚，加3條舊紅軚剩。鹿仔就得返3條舊紅軚剩，而隊友咸美頓就有4條舊紅軚用。
咁我哋 Q1 尾段，車隊驚佢之前第一轉嗰個1分13秒點014有危機，所以叫佢尾段再出去 stand by， 但係冇做快圈咧就翻嚟。不過原來餡爺咧都係 Q1 開咗2條胎喎，咁但係餡爺 Q1 第一轉做嘅時間仲問水啦，佢 Q1 第一轉完咗之後，只係快當時15位嘅羅神0.251秒，所以佢都做第二轉開多條胎出嚟。點解餡爺有4條舊紅胎剩呢？我哋再睇埋練習嘅資料，呢度就係兩位車手喺3節練習各自用咗嘅胎，喺頭2節自由練習用嘅胎都係一樣嘅。但係鹿仔喺第3節練習開咗2條紅胎，所以喺排位賽度死慳死抵。去到比賽，鹿仔喺第一個圈1號彎就已經隔開咗安東尼利，5號彎首先一個靚 sell， 入彎前去到最外邊嘅最右線，再突然間一下揈落彎心。試問不嬲場上格鬥都爭一班嘅羅素點樣招架啊？咁所以羅素咧都真係幾廢嘅，一個圈咧就俾咸美頓同埋鹿仔過晒，呢下咧亦都最終導致佢今場同頒獎台無緣。之後鹿仔一直跟到餡爺實一實，速度亦都明顯快啲。喺第9圈試過一次就咁過餡爺，但係餡爺守到，鹿仔咧亦都冇揀嚟。跟住鹿仔就話啦：我犧牲個排位，就係諗住比賽嘅時候會快啲，唔好搞到我比賽慢咗啦。你哋話是啦，我可以快多幾多啊？我淨係得嗰個位可以爬頭啫。我而家塞住咗，無奈法拉利咧就決定讓位，咁其實都係一貫法拉利作風啦，有少少後知後覺。因為由第4圈開始，鹿仔已經跟到咸美頓後邊1秒多啲咋。咁之後法拉利都係同其他前列車手用差唔多策略啦，都係紅黃紅諗住兩停。不過咸美頓喺16圈做第一停，佢當時咧就有啲質疑啦。仲有好多個圈喎，其實工程師都即刻答佢啊，話係要保護餡爺，等佢唔好俾平治 undercut。因為喺換胎前，羅素好幾個圈都枕住喺佢1.5秒之後左右。再加上你可以睇下呢個圖表，左邊咧係紅色點，就係餡爺未換胎嘅紅胎時間；右邊咧就係換咗胎嘅黃胎時間。右邊嘅黃胎時間係完全快一截嘅，講緊差唔多每圈有成1秒嘅優勢。計埋換咗胎嘅咸美頓最快嘅23圈，更加快之前個 in-lap 1.8秒添，已經係用咗條理論上慢啲嘅胎咯。跟住去到比賽中段，兩個法拉利車手都係守住第4、第5名。咁至於點解最尾鹿仔拎到第3，餡爺就第7名衝線，輸埋俾燒包嘅侯根寶，靠住韋少俾人罰先上到第6名呢？首先餡爺喺第2轉換胎俾羅素 undercut 咗，但餡爺換胎之後係48圈至54圈，安東尼利壞車之前平均每圈快0.611秒，期間11.8秒追到8.2秒，但係就算冇咗呢個安全車，要爬到羅素頭咧都係難啲嘅，因為由53圈開始，佢條紅胎開始有啲墮皮。保持唔到每圈快0.6或者以上，但至少唔使擔心後邊先啦。咁但係因為個安全車咧，咸美頓換咗條用咗3圈嘅舊紅胎，佢之後咧就無以為繼啦。喺安全車重開之後，當鹿仔用條之前用咗3個圈嘅紅胎，懲罰緊因為冇胎用而用緊白胎嘅韋少嗰陣，餡爺喺賽道度就行路打到吞。首先唔知係咪因為佢準備條胎準備得唔好，雖然佢同鹿仔都係各自用咗一條本身用咗3個圈嘅紅胎開始安全車。咁但係安全車開翻之後佢61圈，佢只係做緊1分19秒362，但同一個圈鹿仔快佢1.815秒，喺佢前面嘅羅素快佢0.519秒，連侯根寶都快佢0.339秒，喺61至66圈平均侯根寶快過餡爺0.427秒，咁所以喺65圈侯根寶要過基本上係守唔到嘅。咁我哋倒翻轉頭睇啦，唔換胎喺場上賺位戰得唔得呢？喺54圈啱啱出黃旗嗰陣，佢喺羅素8秒之後，連爬羅素頭都有啲難啊！再加上當時條胎再舊多8個圈，啲圈速都係做緊1分19秒幾，佢只會更加脆弱。佢就係安全車之後換條紅胎，完全都快唔到。同時鹿仔咧就做得好好多啦。喺安全車一開嘅61圈嘅起終點大直路，佢一過完隻尾彎就做好晒準備拎更高嘅位置，加埋韋少拎住條白胎唔夠溫度，喺尾彎度左發右發。佢其實救到架車咧都算犀利啊！而喺大直路同鹿仔嗨到一下，咁其實咁高速嗨一嗨咧都可以好大鑊嘅。睇翻咧見到鹿仔稍稍向左挨，少少壓落韋少度，亦都準備好1號彎度拎多啲空間。咁但係咧佢架車前啲其實可以咁做嘅，又唔係突然嘅動作。咁至於佢同羅素今場嘅恩恩怨怨咧，我哋之後再講。而咸美頓嘅賽後訪問，記者話佢最尾喺 video 度話架車有問題，咸美頓咧就咁講。其實冇乜特別問題，只係今日真係唔係好順。記者再問佢對策略有冇咩意見，咁之後咧氣氛就會變得有啲尷尬。記者甚至同咸美頓講：真係唔想見到你咁樣啊！你冇嘢啊嘛？策略唔錯，車隊做得好好，係咁多。只係我今日覺得好差，唔係你嘅錯，只係我唔知講咩好。咁睇嚟咧，佢心情都好麻麻。
而記者就問到陸仔犧牲咗琴日排位，今日的確有回報，你覺唔覺得就係因為琴日慳咗條胎，令到你今日可以上到頒獎台呢？我覺得係第一胎段好強，因為用到琴日留低嘅 tyre， 可能你睇電視見到係舊胎，但係其實只係出過去碌下，所以基本上都係全新 tyre。睇翻記錄咧，呢條胎真係得一個圈啊！但係咧，其實真係要用咧係唔會得一個圈嘅，你 out lap、push lap 再加 in lap，最少都3個圈。本身琴日 Q3 係可以用呢條胎，但我哋決定咗唔用，留俾今日。我覺得改變咗個戰局。第二個黃太太段比我想象中差啲，我本身覺得都有機會 P4，但好彩最尾出安全車。我哋亦都喺幸運嗰邊，好開心企到更仔。法拉利呢兩場都靠住陸仔連續2場嘅好表現，加上餡爺唔會落後得好遠，唔似平治連續3場都有壞車影響。紅牛呢就得韋少搞得掂部車，可以留喺前列。角田有分呢就要收貨。咁嘅狀況第一次上到車隊積分榜嘅第2名，季初咁差嘅情況，而家又見到少少曙光喎。不過呢都提咁多位法拉利迷啊，千祈唔好有期望啊！有期望呢，佢就跌㗎啦。要講今場比賽呢，其實就可以分為2段。第一段就係韋少單手對決麥拿倫嘅大戰，而且呢仲要係策略大戰嚟。麥拿倫本身包辦頭排1、2，但係喺起步之後，羅利斯可能想比賽精彩啲，當然更多係實力問題啦。起步起得好差，去到1號彎嘅剎車區已經喺韋少嘅後邊，加埋1、2號彎喺個 S 彎，就算1號彎隔咗喺出邊，喺2號彎同一面都係會啱心，所以一嘢咧就過咗啦。咁但係講到比賽速度咧，都係麻麻地。韋少由第4圈開始就慢過羅利斯，加上本身冇乜機會拉開距離，羅利斯去到13圈就爬咗頭啦。跟住韋少就即刻入站換胎，車隊領隊 Horner 就咁樣解釋。睇住場車發展，我哋好早就決定3停，因為麥拿倫喺純速度同輪胎壽命都佔優，所以我哋唯有唔同策略搏一搏。而做3停嘅問題就係，究竟韋少可唔可以喺場上追到一個 pit stop， 即係大約20秒呢？喺韋少換咗第一次胎之後，第2個胎段佢有好幾個圈都快1秒以上，喺羅利斯未換胎之前嘅15至20圈，平均每圈快 1.062秒，即係追翻 5.3秒。但係羅利斯換完黃胎之後，韋少都慢過佢 0.436秒。即係輸翻 2.6 秒走，不過喺韋少做咗2停，羅利斯做咗1停嘅31至46圈，韋少追翻 8.351 秒。見到韋少換完胎咁快，所以呢個戰術曾經都令到麥拿倫驚，擔心呢個 1-2 未必袋得穩。麥拿倫領隊 Andrea Stella 就咁講：一見到 Verstappen 咁早入站，我哋就估佢會3停，本來以為冇乜威脅，點知佢勁快。一度令我哋都有啲擔心情況會比我哋想象中多變，所以去到49圈，2個車手都做完佢哋嘅2停同埋3停。羅利斯啱啱好喺韋少前面出翻嚟，當時韋少用條4圈嘅舊紅胎 ，Lando 用3圈嘅舊紅胎，所以策略嚟講呢係絕對有機會嘅。不過要爬頭呢，都係要場上度直接對決。去到呢個位，正當我拎住部 MacBook 一路記低比賽嘅嘢，一路睇比賽，想睇下韋少同埋羅利斯嘅直接對決，點知跟住呢，韋少就遇到好多阻滯啦。首先因為安東尼利部賽車發生問題，導致安全車喺 T10 出面緩衝區泊咗架車喺度，架車完全剎唔到，衝咗出去，碌到去 T10。據平治賽後嘅講法，佢哋話因為引擎油壓突然失效，令到動力單元啟用主動保護，所以自動熄機。但係成因呢，就暫時未明。平治表示話要拎翻成個動力單元翻英國 Biswick 工廠再睇睇，先可以知道確實成因。平治領隊兼 CEO Toto Wolff 比賽之後就咁講。可靠性又再拖後腿，分數白白流走，我哋要快手解決。平治連續3場因為架車嘅問題而跌咗唔少分數，喺本身架車都唔係特別搶眼嘅情況之下，如果仲要發揮唔穩定，成績真係會凍過水。經過西班牙站，平治已經俾法拉利追過，排第3，所以穩定性嘅改善真係刻不容緩啊！講翻羅利斯對韋斯塔本嘅策略大戰，睇翻時間喺50至54圈安全車之前，韋少一直都係輸緊時間俾羅利斯。喺呢段期間，韋少平均每圈慢過羅利斯 0.365。差啲時間我都覺得緊張啊，何況韋少喺場上係我睇住同部橙色車嘅距離拉得越嚟越遠，其中喺51至52圈，2位車手都遇到慢車，韋少喺呢個時候係追近咗，最近去到52圈嘅第一路段嘅 0.4 秒，而呢個時候喺5號彎，韋少俾 Bellman 阻咗一下，佢就開始變得燥底啦。然後咧佢喺無線電度講粗口，因為全部都係粗口啦，我都唔知點翻譯。總之就係咁嘅。
無論因為安東尼利嘅壞車就改變咗成場戰局。喺賽會出咗安全車嗰陣，奧斯卡同羅利斯之間有3.4秒到，係可以做 double stack， 但係容錯空間就好細。可惜對韋少嚟講，麥蘭呢個 double stack 亦都冇甩轆。換胎之後，韋少同工程師 GP 喺無線料度就咁講：點撚計？呢條咩胎嚟？ Max 嗰個係硬胎，點解啊？點解我哋要用硬胎啊？呢個係我哋唯一選擇。咁呢下係第2下錯啦，但點解 GP 話條白胎係唯一選擇呢？因為呢個3停策略，佢哋用咗本身嘅新紅胎、2條舊紅胎同埋黃胎。咁剩翻嗰條舊紅胎係咩料呢？我哋聽下 Honda 點講。好明顯剩低嗰條紅胎拎過嚟排位，又做過起步練習。基本上我諗有8個圈，同冇換過胎差唔多。所以喺一條新白胎同呢條白圈舊紅胎之間好難揀。事後諗翻，梗係唔入站。不過3停最大風險就係、如果尾段真係出安全車，就會即刻冇晒着數。喺羅利斯入站嗰陣，兩部車相差3秒幾4秒，所以唔入呢，一定賺到 P2， 然後就搏一鋪睇下守唔守到。喺你睇追用白胎會發生咁嘅事，係一定會咁諗嘅。咁但係之後發生嘅事，大家都記得啦。首先就係安全車開嘅60圈尾，韋少喺14號彎度發下，條胎完全唔在狀態，個出彎咁樣，之後條大直路一定死硬啦。所以去到1號彎，佢唔止輸俾陸仔喺剎車區之前已經過咗佢。去到 T1 更加同羅素發生碰撞，逐架睇翻。雖然喺剎車區嘅時候，韋少其實前少少，但係羅素頭軸亦都明顯喺韋少塊鏡前邊。羅素又喺內線，亦都冇失控，又喺賽道入邊。但係 T1 條 escape wall 咧就搞唔掂啦。通常經過佢完咧都會慢啲噶嘛。但係唔止一次，包括今次韋少都喺羅素前面出翻嚟。喺63圈 ，GP 叫韋少讓翻個位出嚟。喺無線練佢哋就咁講啊。Max， 你可唔可以俾羅素行先啊？唔該，去過先。我喺前面喎，我建議你讓。我喺前面，然後佢撞開我喎。但係規矩係咁。去到下一個圈咧，仲癲。喺5號彎，韋少先讓羅素，等佢過咗頭，一下加速再撞埋去。呢單嘢最尾裁判罰咗韋少10秒，亦都令到佢比賽成績排第10。其實呢下咧就擺明發脾氣啦，罰10秒咧其實根本就益咗佢。喺2017年嘅亞塞拜疆安全車期間，Vettel 因為覺得咸美頓玩剎車玩佢，火遮眼爬頭一嘢撞到佢嘅頭轆度，呢下咧都係特登撞埋落對手度。當時係罰咗10秒 stop and go，即係你要入站停10秒，唔准換胎，乜都唔准做。所以罰10秒咧真係得啖笑啊！比賽之後不嬲都同韋少有牙齒印嘅羅素咧就咁講：Max 賽車就係咁噶啦，我好開心可以完成到個比賽，唔係太肯定佢嗰陣諗乜，因為呢一下令到佢支車隊跌咗好多分數。雖然平時咧我都唔太中意羅素，條友咧係偽君子格嚟嘅，不過 Max 咧今次真心抵鬧。今站嘅 F1 發脾氣可能唔止佢一個喎。綜合多個媒體報道，包括 BBC， 史道爾懷疑因為排14名，又慢過隊友阿朗素0.535秒，佢就發脾氣，整爛咗啲車房嘅架撐，同埋整親佢自己。報道亦都引述車隊，當記者問到 Lance 係咪發脾氣，發言人只係話 Lance 唔開心，但係強調咧佢嘅傷勢係23年開季之前發生嘅單車意外嘅舊患而引致。呢幾個星期一直都受到舊患影響，而唔係因為喺車房發脾氣，而車隊亦都發聲明駁斥呢種講法。但係可以確定嘅係咧，佢的確退出咗星期日嘅比賽。而據悉其他車房嘅人咧，冇人信佢冇發脾氣。到最後咧，我都真係要講下 T1 嘅 escape wall， 即係要改善一下。賽道有時有啲設計咗個位，就係俾車手如果佢喺個彎度出咗街，就會有個俾佢入翻賽道嘅位。通常呢個位咧都會設計俾賽道入邊嘅車手慢嘅。而呢啲喺車手賽前嘅賽事總監備忘錄度會寫明。咁但係呢個賽道嘅 T1 咧就唔適合啦，好多時車手照行咧都保得住個位。到最後再次呼籲大家可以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，like 呢條片，撳個鐘仔搶先看，分享俾你身邊睇 F1 嘅朋友睇，仲有就係 comment 少少嘅支持，多多嘅鼓勵。咁啊之後再見，拜拜。